更加活躍啲咯。係啦，行得快啲啊！佢自從跟咗呢個阿 Sir 之後咧，就真係好咗好多。無論指法啊嗰啲都，我睇落去真係好咗，比起之前係好咗好多。你之前緊張啲咯，跟住即係通常一出去唱就會唔記得晒咁樣，咁不過都 OK，覺得即係自信心好咗咯，多謝。對於小朋友同啲學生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學習機會啊！哦，我發覺咧，自從有呢個咁樣嘅表演之後咧，佢哋有目標啦，學嘢咧就咧積極咗啦，同埋咧就咧好想表演得好而去努力練習嘅，係咁係非常之好嘅。幾好啊，開心啦，俾佢睇多啲嘢，聽多啲。冇，我覺得佢哋好好咯，今次可以俾佢哋出嚟表演下咁樣咯。因為學咗有陣時你唔表演咧，咁咧就變咗好似嘥咗，同埋令佢哋個自信心會大咗咯。嚇，將來做嘢或者出去都可以係即係放鬆啲嘅咁樣。呢度啲人都好有才華，佢哋玩嘅樂器或者佢哋唱歌都好好聽。佢哋又可以俾小朋友多啲即係表演嘅機會咯。同埋最好就係可以俾佢睇到其他唔同即係樂器嗰啲表演咯。咁呢個即係佢吸收，即係會可以交流到好多咯。會努力，會唔會加油啊？會加油，咁你唱歌咧？中意。音樂表唔表演啊？表演。嚟翻嚟學咗9、1年啦，咁學咗長咗可能因為佢自己想學啦，所以都個 emotion 幾大咯自己。咁學咗長笛會即係個人定啲啦。埋 Phoebus 都係幾有心機嘅，會幫佢揾樂譜，即係上堂外一啲歌俾佢吹咯，等佢有興趣啲睇啲卡通片嘅歌啊。所以我覺得冇咁死板咯，佢會學得有興趣。Hello，我係 Hugo 啊，我今次係第一次嚟鋼琴表演嚟 part 咧，我好開心可以表演，拜拜。